Hello，大家好啊，我係熊仔啊。咁今期熊仔嚟到咧，就係我哋惠陽區淡水呢個位置。咁我哋呢個片區咧係屬於南站片區噶。咁熊仔依家揾咗一套咧係31個方呢種大單間嚟嘅。咁而家咧只得10萬出頭就可以攞低啦，而且咧都係帶埋咗我哋呢個裝修噶。咁呢啲房咧真係花少錢辦大事。買翻嚟度假養老咧都係得嘅，完全係冇問題。咁大家可以睇到，行仔身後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彩虹城嘅北區啦。咁樓下啦有翻我哋呢個好友多超市啦，咁樓下呢個街市啦，全部都開晒㗎啦，好食好飲好玩呢啲嘢咧都係有埋嘅。咁大家可以睇翻，咁我哋呢邊咧就係南區咁行仔接翻要拍翻嘅呢個視頻咧。屋苑咧就係我哋呢個南區裏邊嘅，咁佢裏邊嘅嗰個環境咧真係非常之唔錯，佢都係搭成咗真正嘅人車分流嘅，裏邊嘅呢個綠化咧做到非常之好成個彩虹城嘅呢個物業管理咧真係非常之 OK 嘅。咁大家可以睇翻，咁我哋樓下呢個好食好飲好玩呢啲嘢啦，全部都係有埋。咁對面咧就係我哋中良威城市啦咁中良威城市後邊咧仲有翻我哋天虹咁我哋企翻呢個位置行翻過去咧，大概都係10分鐘左右嘅呢個步行時間嘅。咁大家可以睇翻，咁我哋前面啦就係我哋呢邊呢個大潤發超市啦。咁步行過翻去咧大概就係12分鐘左右嘅呢個步行時間嚟嘅。咁沿住我哋仲海路行翻上去咧，都可以到埋我哋新河嘅 Coco Garden 啦。咁我哋往返香港咧，都可以喺我哋新河呢個門口啦，坐翻我哋呢個大巴翻去到我哋呢個關口啦。或者咧坐翻我哋呢個過境大巴可以直接到翻我哋呢個旺角啦呢啲地方嘅。咁如果去翻我哋呢個南站咧，可以坐翻我哋門口呢個巴士啦或者咧可以搭翻我哋呢個滴滴出行啦，然之後到翻我哋南站咧，都係只得我哋15分鐘左右呢個車程就可以到達啦。咁真係非常之方便，唔理呢邊嘅呢個商業啦，同埋我哋呢邊呢個交通咧都係非常之 OK 之外咧，仲有翻嘅咧就係我哋休閒配套啦。咁南站下邊咧仲有翻我哋呢邊嘅呢個沿河公園啦同埋我哋呢個雅公頂森林公園啦呢啲全部都係有埋嘅。咁講真嗰句咧，總結翻啦，就係住翻喺呢個片區咧，真係非常之方便。唔講出行咧，仲係我哋呢邊嘅呢個商業啦，都係非常之 OK。咁行仔唔講埋咁多，帶翻大家上翻去睇翻我哋屋苑先啦。咁而家行仔嚟到嘅咧，就係我哋呢個屋苑啦。咁呢個屋苑咧係31個方嘅呢種大套間嚟嘅。所有嘅裝修同埋呢個顏色嘅搭配咧，講真嗰句啦，係非常之溫馨嘅。咁呢套房咧住翻一個人咧，夫妻2個咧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入翻門之後咧就嚟到我2個小台面啦。咁到時候咧，我哋就可以擺2張凳喺呢度啦。兩夫妻咧喺呢度食飯咧，完全都冇問題嘅。咁我哋呢邊啦，仲有翻個大衣櫃而家全部都係搞好嘅，都係新嘅非常之多嘅，一排過去全部都係1個、2個、3個、4個、5個、6個、7個足足有埋7個嘅呢個衣櫃收納櫃係完全充足嘅。咁我哋到時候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擺翻我哋呢邊嘅呢個大牆啦擺翻個尾8嘅啦，尾5嘅咧都係得嘅。咁到時候我哋呢個角度啦仲可以擺埋我哋梳化啦，同埋我哋電視機呢啲全部都係冇問題嘅。咁同樣咧都有翻我哋呢個空調。咁空調咧老咧就老咗少少啦，但係咧用咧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到時候我哋入翻嚟住咧花個2-3千蚊換翻台新嘅空調，或者咧成個整配下花個1零2萬蚊就可以搞掂啦。咁地磚嘅顏色咧都係黃黃地加埋我哋牆體咧都係黃黃地，咁搭配起嚟咧真係非常之溫馨噶啦。咁再入翻嚟啦，就係我哋呢個衛生間。
咁講真嗰句啦，呢個衛生間咧就唔係話好大啦，但係咧講真嗰句，呢個衛生間到時候我哋自己要執下佢呢啲水箱呢啲全部都要換埋，同埋我哋呢個窗啦都要換埋嘅，淋浴區都要換埋啦，同埋呢個洗手台都係比較老嘅呢個款式啦，咁到時候我哋都可以換埋呢個新嘅呢個款式都係得嘅。咁我哋成個搭配嚟講咧，就會好完美噶啦。咁再出翻嚟啦，就係我哋呢邊嘅呢個陽台。咁而家我哋改造嘅咧，就係我哋呢個廚房仔嚟嘅。咁到時候我哋可以用埋電嘅啦。咁呢啲咧，到時候自己再執下啦，或者啦換埋啦。咁呢啲櫃咧，都可以換埋。咁到時候我哋呢個位置咧，就封晒個窗佢封個推拉窗咁我哋企翻喺呢個位置咧，係28樓嘅呢個位置。咁高度嚟講咧，望翻出去呢個景觀嚟講，真係非常之正。前面係冇任何呢個遮擋嚟嘅，真係非常之 OK。咁呢邊咧就係睇到我哋天虹啦，同埋我哋大潤發超市啦。咁對面咧就係我哋呢個中良威城市。咁中良威城市嘅入住率咧係非常之高嘅，大家可以睇埋成棟樓咧。全部都係住滿晒噶啦，咁代表咩咧？代表呢個位置嚟講咧，真係非常之繁華咁住翻喺呢度人非常之多，所以咧佢係商業咧係非常之齊全嘅。咁呢套房啦就31個方，做翻呢種大單間呢種設計嚟講咧，住翻一個人啦，或者兩公婆啦，或者兩個情侶啦，過翻嚟住啦，真係非常之 OK。我哋而家要買翻嘅咧，出翻嘅咧，只得一個期稅一個點，大概就1000零蚊就可以搞掂啦。咁同時我哋呢套房嘅總價咧，只得10萬蚊出頭就可以攞低，屬於呢種平靚正嘅。咁我哋同樣咧都可以做埋我哋呢個按揭㗎。咁每個月月供咧只得幾百蚊。咁我哋呢套房如果攞翻嚟出租啦，都係租到我哋800到1000蚊左右呢個價格嘅，租俾月供完全係冇問題嘅，咁都係屬於呢種投資嘅性質嚟講，都係非常之 OK 嘅，咁我哋買翻之後咧唔會蝕本，大家可以放心買，裝修好放翻喺呢度，我哋自己過嚟度假，過翻嚟惠州呢邊食食飲飲玩玩都係好爽噶，係咪？咁呢期視頻啦，同大家分享嘅咧就到呢度啦。咁中意韓仔咧，幫韓仔點翻個關注，同埋點翻個 like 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